冇咁多目露凶光，即係以前首先唔會點講先啦，佢就會一下你梗係覺得我咁啦，咁我用咗咁樣嘅方法之後，佢就冇再咁樣啦，即係我仍然唔變嘅，見到大女尤其是係佢會有一晚有幾次係主動走嚟同我講下佢啲嘢，好似琴晚咁我都好 surprise，其實我都冇做到啲乜嘢，但係佢會臨瞓走嚟。媽咪你未瞓我咁樣，我未，其實我已經瞓咗喺張床度噶啦，熄咗燈，但係佢走嚟攬下我咁樣，呢個係好感動嘅一件事咁樣咯。咁而細佬咧願意去，即係冇咁對抗性，就算你即係喺佢心情好嘅時候，你或者佢情緒穩定嘅時候，你同佢講一啲教導性嘅嘢，佢都比較容易接受，因為我之前已經係願意聽佢講，佢有情緒嘅時候。我冇俾任何嘅 comment 佢，冇俾任何嘅 judgment 佢，冇俾任何説教性嘅嘢佢咁樣咯。咁係淨係等到佢嘅情緒好穩定、好或者即係好愉快嘅時候，我先至借一啲事情去講下我嘅睇法咁。會即係有個改變咯，覺得個關係上，佢願意同我講佢自己發生啲咩事，令我覺得好開心。係自己最大嘅 breakthrough 咧，就係心法。呢個心法令到我咧，而家我都覺得自己我冇咁容易會嬲，因為我成日都記起你講嘅説話，就係你冇空間俾大家就冇得傾嘅，即係所以我唔可以趕時間，我一定要係先將趕時間嘅嘢抹走先，一定要喺即係如果佢哋有情緒嘅時候，我一定係唔可以想快啲意圖去 fix 咗呢件事咁樣咯，咁冇趕時間唔使要 fix 佢嘅時候咧，我自己又冇咁大壓力，就會令到我。有更加多嘅愛心同耐性咧，去願意聽佢，即係個目的係想，我想理解你，你想係你嘅點諗㗎，你嘅諗法係乜嘢，你嘅感受係乜嘢，即係令到多啲呢度嘅包容性咯。咁就即係我自己最大嘅 breakthrough 係咁咯，所以我覺得而家嘅我咧，比起我上呢個 course 之前嘅我咧，我覺得自己係調劑，冇咁容易會發嬲，同埋個包容性、容忍度會高啲，情緒即係 EQ 都高咗咁咯，覺得自己。